大家好，歡迎嚟到資訊365。喺旺角街頭上演一場多人爭一台手機嘅風波。去到後面雙方都話要報警。咁咧疑似呢個大叔俾人呃咗幾十萬投資，定唔知道係呢啲咁嘅 facial 美容套餐買咗幾十萬呢？我哋睇完片再分析。咁片段一開始聽到呢個女講呢，俾翻個電話我。咁大叔就話要去報警，去旺角警署報警。而呢個女呢就不斷講，俾翻個電話我，俾翻個電話我。咁呢個大叔越行越遠咯。之後兩個女一個男就衝上去想攞翻個電話。咁嗰啲女人呢就話啦，有人搶電話，有人搶電話。咁呢大叔呢就話嗌救命喎，救命啊！咁4個人互相糾纏埋一齊。場面十分混亂，咁之後發生咗咩事呢？我都睇咗好耐先知道。咁大叔點解要攞呢台手機去報警呢？我估計呢裏邊有聊天記錄，咁涉及呢個金錢糾紛。咁好多網友都一致認為就係呢啲咁嘅 facial 女專揾男人上去做水魚。咁我諗下，喂，其實呢種咁嘅手法存在咗好耐噶咯。由最初參加嗰啲咩健身計劃減肥計劃
再到去嗰啲飯店啊，食啲貴價餐啊，到而家啲咩 facial 美容，全部都係統一線下收割嘅喎。嗰啲人啊會約你出嚟食飯嘅喎，好似好好朋友咁樣。跟住咧禮手咧就介紹你去邊度做啲乜嘢，買啲乜嘢，少則就幾千，多則就幾萬。如果你唔買啊，好似唔想俾你走咁樣喎。咁呢個女人啊，終於攞翻個電話啦，咁啊散開啦，唔再糾纏埋一齊啦。咁啊之後啊，另一個女人咧就話大叔啊無賴呃錢嘅喎，仲係印咗一沓傳單添。咁大叔啊就話投資咗30幾萬，一分錢啊都冇俾過佢，佢要報警啊。咁嗰啲傳單咧就係睇到個頭像，然之後咧就話寫呃錢，寫個名，冇咩嘢到嘅啫，又冇寫清楚咩來龍去脈。咁啊樓主啊依然企喺度拍攝啦，就好似同呢個俾人搶電話嘅女人搭爹喎。俾人搶電話嘅女人咧話大叔啊食霸王餐，攞完啲嘢啊又唔認，翻嚟退款。我哋話退唔到噶，咁啊佢仲話自己係賣服務嘅，用咗一半啊唔適合就話要翻嚟退錢，報咗2次警噶啦。咁樓主就問啦，咩服務啊？咁啊呢個女人咧就答啦，養生啊護膚。咁我大膽推測一下啦，咁呢個大叔咧話俾人呃咗30幾萬，咁有冇咁多咧？就可能冇嘅，因為之前都報過2次警啦。如果個金額大嘅話咧，咁應該就打官司噶啦嘛，係嘛？咁你啲小額嘅金錢糾紛、民事糾紛嚟，你報警都係真係冇咩用嘅。咁我估計可能俾人呃咗3萬零蚊吧，然之後又做咗咩一半，又要攞翻錢，咁其實應該都係唔多嘅，但係條氣唔順啊嘛，係嘛？俾呢啲咁嘅 facial 女呃咗錢，咁呢啲 facial 女都有備而嚟，印咗大叔一沓傳單。我開始啊仲以為唔通係大叔呃人，但係應該就冇理由噶。大叔堅持話要去報警，去旺角警署。如果佢呃人啊，冇理由去旺角警署噶係嘛？而且呢啲 facial 女肯定就唔係淨係只呃大叔一個嘅，佢嗰個手機裏邊肯定有好多 WhatsApp 嘅聊天記錄嘅，所以咧大叔攞咗佢手機咧，哇！佢哋成班人咧就要搶翻嚟啦。如果洩漏咗啊，不得了啦！呢啲就呃人嘅罪證啦，係咪先？你睇呢個女人一攞翻個手機啫，當堂就定晒，根本就唔怕呢個大叔去報警啦。嗱，之後大叔都攞住個電話噶，話要報警噶。咁又唔知各位觀眾點睇呢？係大叔呃人哋錢啦，定係 facial 女呃大叔錢呢？歡迎留言、點讚、訂閱，我哋下條片見啦！